奮咁去參加呢一個頒獎晚宴。我係非常之佩服所有得獎人，佢哋都有我哋一個共同嘅點，就係咩咧？佢哋不單係喺佢哋嘅本身嘅崗位、事業上做出去貢獻，亦都佢哋咧係無私地咧係去貢獻呢個社區，係令到所有我哋嘅 general 嘅 social well-being 都提升嘅。嗱，呢個不單止係話喺我哋加拿大係提高我哋地位，亦都係彰顯咧就係我哋中國人咧一個勤勞啦，一個貢獻嘅一個精神，一個文化嚟嘅。呢個我係非常之去覺得應該傳承落去。咁我都係有人客問過我喎，幾年前話有呢個本書喺邊度可以睇到啊？